大家好啊！今日嘅挑戰係湯青蛙。首先會喺摩星嶺嘅芝加哥大學出發，一開始就要不停上石級，係咁上山啊！行下就去到山頂廣場啦，然後會經過黃泥涌水塘，再去埋大潭水塘，最後嚟到哥連臣角碉堡。碉堡後邊仲有好澎湃嘅啤酒鋪睇添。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湯青蛙，耶！我哋而家喺芝加哥大學嗰度，噔噔！我哋準備出發啦，而家時間係9:51。我哋就喺芝加哥大學嘅對面，跟住就開始，預計7個鐘內應該可以行晒。上到嚟呢個位置，轉右。新朋友，嗨，客串。我係呢度4個裏邊最正常。好輕鬆啊！水鞋嚟行山。好輕鬆啊！我哋要過對面。慢慢翻幾日嘛？呢度爬上去啊，明哥。呢度啊？呢個。按住呢個位置，我哋喺呢一度上去嘅綠色欄杆。拍住佢背影行。哭了，喊啦，跟唔到啊，大佬。領隊。好輕鬆啊！跟住影翻我行到死下咯。唉，出發！我有排行啊。唔好以為呢段路好長喎。係咩？之後再長啲。佢哋要我揸住個接拍棍拍自己啊，所以咧我而家試下，好攰啊，大佬。Yes！ 上咗嚟之後就轉右，向右邊行。聽講呢個湯青蛙就唔難行嘅，咁但係咧就都長嘅，由呢個港島西去到港島東啊。我哋會喺呢一度上石級啦，咁上去。係咪繼續上啊？我哋去到涼亭啦。好啦，每人做10下喺上邊邊咗啦，冇問題。見唔見到你啊？見到啊！見到啦，行啦你。追住個鏡頭走啊！好似吊住個蘿蔔啊！嗱，你自己入鏡啦嚇。實際就係咁樣噶啦，係咪咁啊？一路行一路扯氣啊！呢啲我冇拍嘅平時。今日拍下啦，最辛苦呢段啦，話俾人聽下。影我沮喪嘅樣。個鏡頭遠，個鏡頭離佢越嚟越遠啦！你睇下。隻狗都望住你喺度演。好似隻狗咁啊！我影下隻狗啊！ Hello。Go go go！ 其實喺度喘緊氣，就唔限獨隻狗喺度玩係。
有啦，有。如果我話冇嘅話，就唔好欺騙網民喎，喂！欺騙觀眾。有3分一。我諗講行一半啊，行1/3，3分應該有啩。戰時遺跡啊！我哋嚟到呢度，我哋落去呢度睇一睇先。係啊，喺呢度落。我應該呢度上。好啊。哦，已經到㗎啦。係啊，呢度都有。哦。呢度有啲，有啲咁樣。黑掹掹嘅。入邊就係咁㗎啦。咪出翻嚟。防破片遮蓋體啊！我有冇讀錯字啊？遮住字，睇呢度啦。我驚讀錯字。遮蓋體冇人知。中文唔好。各位團友呢邊。我哋繼續行啦。真係唔好投訴話冇跑步喎。好咗㗎啦。點樣 post 上去啊？係咪咁呢個啊？行完一大抽樓梯之後咧，去到嚟呢個位置，我哋會轉入車路上去。呢個就係龍虎山郊野公園，側邊有個超靚嘅洗手間。我哋一陣間喺呢度上去。我呢度係西高山啊，高西郊遊區，喺呢度上去。呢個叫神運徑啊！好舒服啊呢度。第一次嚟香港島行山，我哋一嚟就嚟湯青蛙。我哋嚟到山頂廣場，我哋行咗上嚟嘅，好犀利啊！耶！我哋會向呢個方向行。嚟到呢個位置，喺呢個窿度落，側邊係山頂凌霄閣，喺呢度落。我喺度個站啊！呢一個好舊嘅車站，我哋落去個車站會點啊？好似有經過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去。啊！呢度個站啊，哇，好靚啊！呼呼！呢度係百家道啊！哇，好靚啊！走嚟！咁樣啦，好嘛？要行幾耐啊？係啦，跟住跑啦！好攰啊！嚟到呢個位置，呢個嘢繼續落去。同伴喺遠處嗰度，喺嗰度嚟緊。哦，出到嚟轉咗。冇影路㗎你哋，好啲好啲。哦，左邊睇左邊。哦，呢度過馬路，過馬路。呢條就係金道。金道，呢個位置又落啦。
路沿住金道一路 keep 住落車，金道落到嚟呢度。我哋嘅特別嘉賓要離我哋而去啦，各位。特別嘉賓啊，要嚟我哋啦呢個。無情走啦咁樣。拍片嗰邊。係咯。再見啦，嘉賓，拜拜。你個 YouTube 見到你㗎啦。我哋嚟到呢一個位置有個艇仔可以休息一下嘅。我呢度可以落香港仔冰堂繼續。嗱，如果喺呢個艇嘅側邊呢度入呢，就可以去到香港仔水塘。嗱，咁呢度都有個牌嘅，呢度有個牌。咁呢度我哋而家去呢個黃泥涌峽道啊，就行呢邊咯。咁我哋會繼續行嘅。海洋公園纜車啊！亂嚟。駁到嚟呢度咁遠嘅？走幾分鐘啊，位。我哋而家行到嚟呢個位置。好難得唔係我嗌頭啊！影低佢先。好，走先。哦，喺呢個位置要過對面，去嚟呢度。喺呢度油站側邊度上到嚟之後轉右。喂，紫羅蘭山徑喎，係咪都去到㗎？你放飯啦。嚇？紫羅蘭山徑喎，寫住。嗰邊啊！喺隻鴨仔裏面食嗰。呢度有賣嘢。放飯。呢度有賣嘢。係啊，有啊。呢度係咪大潭水塘啊？唔係黃泥涌。哦，黃泥涌啊！好靚啊！好靚啊！有冇影我哋開飯位啊？影過下，介紹。好犀利啊！一定要上嚟坐啊！呢度有小食亭啊！影埋個時間先，我星期一休息㗎。超級長命車啊！一路上到陽明山莊啊！係啊！各位，我哋上車，輕鬆啊！好。阿蒲小姐大墮後啊！忽然間。行都難行，仲有跑啊！呢個地標嚟嘅，靚嗎？呢度。山莊。各位，呢度就係陽明山莊啊！我住呢度啊！我嚟睇樓，我嚟睇樓。好。各位，呢度係上紫羅蘭徑嘅，我哋去呢邊，跟住我行。跑啊！落雨啊！我哋順徑港島行呢邊，你收唔收到音？好大風啊！我屋企啊！喂，不如翻上去食啲嘢先好嘛？你參觀我屋企都嚟。好，轉頭對面。轉頭先上嚟到。
我哋捕魚中嘅湯青蛙堅持得幾耐啊？冇問題啦。可以堅持到去邊度？睇下我哋。行啦行下，我哋喺呢度嚟啦。行啦行下咧，我哋又嚟到呢個大潭水塘度喎。而家落大雨，睇下兩位。啊！我呢啲瀟灑，唉好啊！大潭水務文物店。我哋過咗條橋之後，向呢個大風坳。哇！靚啊呢度，哇！哇呢度有 feel 好多喎。我心諗你一個人。落雨下的湯青蛙，濕湯青蛙。我哋喺呢個水塘，呢度有個水塘，下邊有個水塘，對，都有水塘，好大嘅水塘。呢啲咪專業同唔專業嘅分別咯。乜要擔遮？專業嘅啫，呢把係專業的啫。好啊，各位行到嚟呢個位置，忽然之間要上去啦！哇，呢度完全係冇地標喎。係啊，要帶住下。標唔到喎。呢度有個閘啊，喺呢度上去啊。得唔得？你得唔得啊？得，你得唔得？拍唔拍到你啊？望唔到鏡頭咯，我頂帽遮住咗。得唔得？哦。明顯嘅山路，唉，好行嘅。可能都係行得多咧，即係都踩到一級級嘅。唔落雨就好行。啊，你翻嚟介紹。係。你停一停先。係。咁而家咧就要點樣行啊？請問？啊，正式嘅湯路就喺呢度嘅。哦，就咁樣直去。係。呢條路就好行好多嘅。如果呢度冧晒嘢咧，就唔好行呢度啦，我哋就會行呢邊，安全啲。啲分岔路可以好多回合路嗰啲好多路。哦，我哋而家行呢邊嘛？行呢邊啦，好冇？行呢個。一係唔嚟啦，一嚟行條正統啲㗎啦，好冇？好啦。路況望唔到我哋，望唔到呢度路。係咪為你嘅湯青蛙加咗分嚟㗎嘛？呢度。哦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我驚污糟啫，搭落去。好，你停咗啦，你又叻咗啦，哎呦，你又叻咗啦，耶！我哋喺呢度出嚟啦，咁我哋會喺呢度落嘅。呢邊係唔啱嘅。好，小心啊呢度。大家小心，落到嚟呢度，冇錯啦，睇車啊！我出咗嚟先，一衝咗出去，係啊，一齊出咗嚟先，啱啱轉彎啊，睇唔到㗎，真係睇唔到㗎。
我對面先好唔好？嗱，1、2、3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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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哦，阿隊長直情行呢邊啊，逆線走啊，好危險啊！好危險。過對面，轉彎啦。好，我哋安全啦。安全啦，安全。啊！搭9號車係嘛？安全晒，走啦我哋，就9號。龍脊郊遊景喎，呢度係嘛？嚇？龍脊嘅點解？係可以上到龍脊嘅。石澳喎。龍脊落嚟石澳郊野公園。龍脊到尾一邊去搭落灣，一邊落嚟呢度啊嘛。我哋要喺呢度上去啊！而家嘅時間係睇先，2點46分去到嚟呢個位置，石澳郊野公園。得未啊？係啲都冇停過。勁喎！呢度係咪龍脊啊？上邊龍脊，上邊。呢度去龍脊，龍脊。我哋去呢邊。1個鐘啊都。擔遮啦，擔遮啦。落雨啦，又落雨啦。呢個係咪呢度啊？係啊，懲教所對面。我哋去懲教所嗰度。我哋而家喺呢一度，我哋要去呢度。OK。OK，go。大浪灣就呢度落。我哋小西灣。小西灣，繼續去。我哋喺呢度行到過嚟，呢度有個分叉位，呢度可以出去大浪灣。我成日都想唔喺嗰條。跟住我哋就繼續。我哋要喺呢度上樓梯。對面龍脊咯。哦，我起碼見到龍脊先啦，都未見過。右邊有觀景台，我哋左邊落山。哦，右邊去觀景台，我哋左邊多連神角道。佢又跑啦！太過分啦！人呢？唔見咗。落完樓梯之後呢，就係向呢邊右邊行嘅。啦，黐線嘅，大把啦，係啊，真係。你上翻嚟？呢度落去嘛。係啊。加油！精神爽利嘅佢今日繼續。嗱，爬，行到嚟呢度咧，有個燈柱，有個燈位啦。跟住呢度咧，要咁樣行出去嘅喎。慢慢嚟。我使唔使影你啊？你有冇影緊啊？哇，好搞嘢喎！跟住坐喺度。你坐濕怕唔怕濕啊？濕都唔怕啦。拉住繩。有啲儀態得唔得落嚟？哦，我呢個嘢唔好踩喎。係啊，腍嘅。好啦，你嚟。我想唔該隻鞋啊！喂，掂喎，真係咁樣喎。慢先，慢先。影一影嗰度。等陣。真係唔見咩？點解你唔見嘅？哇！人哋拉繩你都影，係過咗呢度冇㗎啦。落完嗰度之後咧，就開始有翻少少靚嘅路啦。8分鐘明哥，揾唔揾到啊？
6個嶺啦，我哋就得6個嶺，即係以前好睇啲。係啦，咁就要跑啦。但係又睇住喎，睇你去到邊個位，去到個電視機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啦，上下樓梯啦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！海啊！Happy happy， 唔好臨尾香啊！千祈唔好臨尾香啊！呢度停唔到啊！一搭落去。耶耶耶耶耶！埋針先，埋針先。埋洲埋洲。呢邊，小心，放翻嚟。過嚟，呢度。係啦。遇到個靚先。係。哦！完成，全日完成。撳掣啊！5分55啊！哈哈！知道呀？望出去出邊係咁樣嘅。哇！好犀利啊！上返去，耶！嗰邊有個崖，好靚嘅。哦。喺邊啊？喺邊？你呢嚿啊？你上去嗰度啊？你去嗰個位啊？你嗰個位啊？你而家坐喺度。好靚喎！係啊，呢邊過咗嚟先。過咗嚟先。哦，OK。哇，係，喂，幾靚喎呢個崖。冇錯。好靚啊呢個崖。哇，好恐怖啊！好恐怖啲啤酒鋪。錄緊未㗎？好大浪撳咗啦！好大浪啊！呢個位要揾出嚟。好犀利啊！哦！各位，呢度好危險啊！呢度係邊度啊？多咩神咩鬼嘢？哥連神角。多連神碉角啊！堡啊！碉堡。呢個唔使咁咯會。喎。會咩？好大風啊！咁唔使扮企鵝咯。好恐怖啊！唔使扮企鵝咯，呢啲。嚟到啦，終於嚟到啦！湯青蛙6個鐘頭內完成啊！好叻啊！好叻啊！好叻啊 ！Yes！ 好啦，我哋行咗唔夠6個鐘，20.2公里就完成啦！湯青蛙，耶！啊，中意我嘅影片就呢個 like 啦、subscribe、comment 同 share，多謝，拜拜。